做乜嘢啊？聽唔聽到小圓姐姐？聽到阿叔，聽唔聽到？聽到阿叔嘅，你想做乜嘢啊？小圓姐姐終於連上你啦！做乜鬼啊？做乜鬼啊？你有回音啊，叔？係啊，發生咗好多嘢啊，煩到鬼咁啊！做乜鬼啊，阿叔啊？多謝添啊！我今日連上嚟咧，就唔係嚟買慘噶，咁我就上嚟問下我前妻啫，佢良心究竟喺邊度？我又唔係你前妻，係咪俾狗食咗？你問你前妻唔係問我噶？係啊，所以你嗱嗱聲同我連線連下佢上嚟啦。我點連佢啊？我又唔知道佢係邊個。佢依家我話俾你聽啊，佢依家咧佢就唔俾我見個女啊，亦都唔俾我同個女傾偈，亦都打電話都唔俾個女聽電話，所以咧我就嗌你嗱嗱聲同佢連線上嚟，同佢傾下。點解啫？唉，呢件事咧，咁要從4年前講起噶啦，阿小圓姐姐。4年前講起，咁咩事啫？係啊，當時咧，你唔知我細佬，我有個細佬，我細佬咧就行差踏錯，行錯咗路，喺出邊你爭咗成20幾皮嘅嗰個賭債。咁你知噶啦，4年前嘅大耳窿有幾巴閉幾犀利啊？咁我真係唔知喎，有幾巴閉有幾犀利啊，叔？鳩屎到不得了噶！幾鳩屎啊？殺人放火都得噶。咁咯，咁然之後點啊？你如果話爭佢20幾個嗰個大耳窿，你如果唔俾嘅話咧，根本咧就冇安生日子過嘅，真係冇辦法。咁你有冇幫你細佬啊？你咪幫咗你細佬啊？咁我肯定幫啦，咁我就私底下咧攞咗屋企準備買屋嘅樓、買房嘅嗰啲錢，同我細佬還咗啲錢咯，還咗俾嗰個大耳窿嗰啲咯。然之後嘈咗交係咪啊？嘈交就唔會，但係你呢個時候咧就點樣講咧？麻繩咧就專挑細處斷，咁你都識啊？你讀到幾多年書啊？初中到啊！咁你都識得麻繩專挑細處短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你個細佬仲雪上加霜病咗？唔係，咁你就俾咗同我細佬還咗啲錢，咁你就偏偏呢個時候咧，我女你又俾摩托車撞親，身處啲幾次骨折，咁個頭咧更加犀利啦。個頭嗰度咧又話出血，非常之嚴重。咁點啊？咁當時醫生都話啦，可能會變成植物人，咁冇辦法啦，咁我只有出去打工咯。咁然之後咧，小圓姐姐，我真係唔係博同情嘅，我就係吞唔落呢啖氣啫。當年啊，我細佬爭啲賭債，咁嗰啲死人催債嘅大耳窿嗰啲狼死到不得了，我唔攞啲錢去還咧，咁我成家人都係照樣嘅，都俾打死噶啦。咁我諗住湊完錢咧，還咗，咁個女咧就出咗車禍。路路出血，又多次骨折，咁醫生又話植物人咁我咧你知道噶啦，嗰啲醫藥費咧係個無底洞嚟嘅，係嘛？搏命係咁拱錢去嘅，咁我個人咧實在係頂唔住啦，咁我咪出去打工咯，搵多啲錢翻嚟咯，我唔係要逃噶。明啊。係啊，我唔係話要逃避呢啲嘢噶。咁你就出咗去打工係咪？係啊，我出去打工，你知唔知？我冇日冇夜嘅係咁做嘅，我慳食慳着嘅，就係為咗搵夠錢翻嚟救我個女啫，而彌補翻佢兩母女啦。但係咧，我點都諗唔到，等我搵到錢翻嚟啦，我女冇錯係好咗。你搵到錢啊？你搵咗幾耐啊？搵錢4年咯。4年嚟，即係你搵咗4年先至翻去，定係每個月都翻去啊？冇，我搵夠錢，我先翻，我點敢翻去？我要搵夠錢先翻去救個女嘅，係咪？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個女撞親個頭，撞親啲手腳，你走出去搵咗4年錢，你先至翻去？係啊，要救個女啊嘛。